哋今次主要咧就講一個技巧，同理心。哇，一個技巧講一堂，同理心都講到成堂喎。我記得喺第一堂咧，大家咧我就問大家，憑背輔導員入邊5大咩條件啊咁樣啦，好多人都答咧要有同理心嘅喎。咁就同大家講下咧，同理心係咩嚟㗎啦？咁咧一個人本心理學嘅大師啦，阿 Carl Rogers 啦。通常我哋咧，如果學輔導咧，我哋係 base on 啊 Carl Rogers 嗰套㗎。咁佢係即係如果我哋應該話心理學派其實都有好多學派，或者輔導都有好多學派。咁佢就係叫人本嘅學派。佢就提出幾樣嘢嘅，就係咧，我哋同人做輔導嘅時候咧，我哋必須咧有呢3個條件，就係真誠、無條件嘅正向關懷。真誠一致，大家明啦，即係我哋要表裏，輔導員都要表裏如一啦。咁無條件嘅正向關懷就係話咧，我哋唔會因為對方靚啲係啦，或者佢乖啲係啦，佢衰啲，或者佢傷殘定點樣咧，而去咧唔關懷佢，而係我哋咧都係即係無條件咁樣去關懷啦。咁咩係同理心咧？呢度就講啦。同理心嘅定義咧，就係我哋要心同感受，能夠體會他人嘅心情同埋處境喎，學識從對方嗰個嘅觀點同埋角度出發。即係咧，其實就好似咧你自己嗰一刻。其實我覺得我哋少少要做戲咁嘅輔導嘅過程。你自己嗰一刻咧，係啦個角色啊。當你咧同對方傾偈嘅時候咧，就要自己咧 tune 自己咧，試下投入去佢嘅角色係啦，去 feel 一 feel 佢當時。哇！如果發生咁嘅處境，其實佢嗰個心情會係點咧？即係成個狀態咧，就開始要代入對方嗰個嘅角色嘅裏邊啦。好，咁呢度佢就講啦，男子你有筆記應該都睇到嘅。咁又講下咯喎，即係如果一個觀眾員佢能夠咧了解當事人嘅內在主觀世界啊，即係當事人自己主觀咁樣，你可以了解到係佢當刻佢自己真係咁樣啦，係啦，睇嘅嘢唔同啦。咁我哋咧就要從當事人佢個主觀嘅諗法代入去啦。咁並且要能夠有意義咁樣係啦，有意義嘅信息傳達啦，能夠察覺當事人咧蘊含住個人嘅意義啦。就呢度話就好似咧係佢自己嘅世界。咁呢度即係話點解咧？好似好抽象咁係嘛？即係我哋要明白察覺到究竟其實佢裏邊自己有啲咩意義，嗰件事對佢嚟講有啲咩意義。而當我哋去 feel 佢嗰件事佢嘅感受、事情對佢嘅意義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自己都置身喺當中。呢個係咁解，即係啦，好似我哋自己咧都置身喺當中咁樣，係一個咁嘅 feel 嚟嘅。但係你置身落去嘅時候咧，又要不失工作員嘅個人風格喎，係啦，呢個就係咁嘅境界。太投入啊，因為我係神係啦，講翻出嚟。係啦，即係你 feel 到嘅時候，你又可以做翻你自己工作員嘅，係啦，又唔係話你成個俾對方影響嘅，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好，工作員能夠了解咧，當事人本身唔清楚嘅事情或者感覺，就可以讓對方咧更加接近同了解自己喎，並能夠咧有改變同埋發展。因為咧，其實咧有時咧，對方咧有啲嘢佢自己都唔知㗎，反而係我哋輔導員咧去了解佢嘅時候，去 feel 佢嘅時候咧，反而有啲嘢係我哋咧 feel 咗入去咧，加埋我哋每個人嘅經驗唔同啦，可能有啲嘢係我哋咧察覺到㗎，即係有啲事情有啲底蘊，或者甚至乎有啲咧佢唔肯承認嘅感覺咧，係我哋自己會察覺到㗎。咁呢個就好重要咧，就係我哋咧可以咧反映翻俾對方知，就讓佢咧知道嘅時候咧，就真係更加了解自己、接近自己啦。呢個其實就係咁解。當佢咧都可以接納自己一啲原來唔知嘅嘢咧，其實先至可以咧有改變同埋個人會有成長咯。好，如何以呢個同理心去聆聽同回應咧？咁頭先就講咗同理心啦，咁我哋點樣用呢一嚿同理心嘅嘢咧？好，咁我哋其實要有好有同理心咁去聽嘢啊嘛，我哋話。咁當我哋同呢個服務對象溝通嘅時候，我哋要好有同理心嘅時候，我哋要聽啲咩咧？呢度就咧，我哋要係腦心腳，腦心腳係代表啲咩咧？大家記住，係啦，我哋要聽，即係
留意對方嘅腦啦、心啦同腳。腦就係咧，我哋要聽佢嘅。呢個等大家極容易記得嘅啫。其實聽佢嘅意思啊，我腦分一信，係啦，腦真信。要聽下對方嘅意思，即裏邊講啲乜嘢，同埋佢嘅感受。感受就即係開心唔開心嗰啲啦。仲有係行動喎，佢裏邊有啲咩行動喎？意思咧，其實佢覺得嗰樣嘢係點樣啦？嗰件事嘅內容啦，都係我哋要聽嘅意思啦。而感受就係咧，關於嗰件事，關於佢假如佢有咁嘅諗法，呢個想法帶俾佢有啲咩感受咧？即係想法同感受係兩樣嘢嚟嘅喎。咁大家呢個要分清楚啦。咁跟住咧就仲可以聽埋行動，有時未必有嘅，有時佢可能係即係通常呢啲多啲嘅，有時唔係樣嘢都有行動㗎嘛。咁我哋又係要聽埋呢樣。我哋咧就係講到我哋點樣聽啦，係咪？咁聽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咧除咗聽咧，我哋咧仲要回應喎。咁回應咧就係點樣咧？有個公式㗎。其實同理心嘅回應公式就係我哋要反映感受同反映處境。呢個似乜嘢啊？係咪似情緒反應加呢個語意簡述啊？原來同理心咧嘅技巧就係咧，你同時將呢個情緒反應咧同埋語意簡述咧，即係類似係咁樣咧撈埋一齊啊！咁但係咧，你係一句咧就可以撈得埋咯。一句裏邊就要咁樣講嘢，就話啊，我都覺得你點，因為呢個覺得點，即係反映個感受啦。啊，我感到你咧係好唔開心喎，因為咧俾阿媽鬧完，真係好無辜啊！咁樣呢啲啦，係啦。咁因為呢個咧就係咧真係反映個處境啦。我感到你咧都覺得好激氣啊！啊，因為咧你俾人霸咗你個位咁樣，類似係咁啦。咁大家記住咧，呢個頭先嗰個公式就係咁樣講嘅。咁而同理心咧就呢度講啦，就係有咧，原來同理心咧都有分初級嘅同理心，同埋呢個咧次級嘅同理心嘅喎，分兩級嘅喎。初級嘅同理心，初層嘅同理心啦，係啦，呢個 primary level 嘅同理心咧，就係能夠咧反映翻感受同處境，即係頭先嗰個句式簡單嘅反應。以至於咧，我哋話咧高層次嘅同理心呢，一個深層次啲嘅咧，除咗你能夠反映佢基本嘅情緒啦，同埋基本嘅感受咧，並且係可以能夠咧了解佢底層喎，係啦，就唔係話一啲好表面嘅，而係即係佢底層深入，究竟其實佢嘅意圖啦，佢同埋佢自己嘅感受。咁呢個就係咧高層次嘅同理心啦。咁我哋就講下兩邊嘅好處啦。其實咧初層次嘅同理心嘅好處咧，就係在於咧，如果我哋同嗰個人咧唔係好熟嘅時候咧，你用初層次嘅同理心已經夠㗎啦。個好處就係咧，係啦，可以建立到關係，就好似頭先大家都感受過嗰個 round 咧，你即刻好似可能有啲都唔係好熟㗎嘛，即係我哋咁近位，但係原來佢都明你嘅時候咧，你即刻好似大家好似近咗咁，咁就可以快脆啲建立到個關係。用於呢個方面係幾好嘅。好，至於呢個啦，高層次啦，高層次咧就係咧，當我哋咧如果同對方建立咗一個關係之後咧，我想問下咧，其實如果我哋唔用高層次同理心咧，成日都係用初層次同理心咧，假如我哋第時真係有機會去輔導人啦，或者可以同佢長期傾偈，其實會有咩一個果效？會點樣㗎？淨得個面咯，一個面咯，永遠得一個面，即係淨係做到表面，即係入唔到裏面咯。係啦，即係唔會有進步同退步，只會停滯咯，停喺度咯。係啦，如果係做唔到嗰樣嘢咧，你發現你建議下咧，你好難都幫唔到佢，就因為咧可能你入唔到入去佢裏邊個問題啊。咁高層次同理心咧就會幾好啦。呢度都講啦，如果你仲係繼續咁用咧，就原地踏步啦。咁樣就好難咧，就俾當事人咧真係有一個參照嘅框架啦。咁跟住呢度咧就講咯喎，係啦。咁其實咧好多時咧當事人咧佢自己咧有佢自己嗰一個框架咧去框住一啲嘢咧喺佢裏邊嘅。但係如果我哋可以用到一個深層次
嘅同理心咧，就可以其實幫佢咧睇清楚啲究竟裏邊咧發生緊啲咩，而唔係咧嗰層面嗰層嘅框架啦，只係睇到嗰啲咯啊。咁所以就話咧係要針對當事人咧隱含或者暗示嘅部分係啦，隱含嘅部分啊，將台底嘅嘢咧要係啦，就要咧帶翻去咧台面啦，呢度咁講啦。咁就係要讓個問題更加可以更呈現更真實啦，先至可以有效咧幫對方解決問題喎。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嘅，人咧往往咧就會咧受到好多一個咧叫做自我防衛嘅機制啊。咁如果你哋到第時有機會去讀社工，或者可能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阿弗洛伊德咧，可能都成日聽過呢個人仔個名啦。咁其實佢又提出一樣嘢咧幾好嘅係咧叫自我防衛機制。自我防衛機制咧，佢就講到咧都有成10幾個機制嘅。其實人咧係會自動咧去驅動呢一啲嘅機制咧去保護自己啊。咁譬如比較出名可能係一啲壓抑啦、否認啦、嘅係啦投射啦。咁等等呢一啲喎，咁否認咧就係咧有佢自己呃埋自己，有啲嘢死口唔認，佢唔係話講大話喎，而係佢自己嗰個狀態係咧，佢自己都呃埋自己，唔係啊咁嗰樣嘢，其實佢自己呃埋自己唔肯去認啊，咁係一個咁樣嘅否認狀態，而嗰個壓抑就係咧，可能有啲係好痛苦嘅嘢，咁佢自己處理唔到啊，咁佢自己潛意識咧就會將佢咧好似壓抑咗咁樣，唔會拎翻出嚟。咁而我哋嗰個輔導，如果係去到後期一啲咧，就期望可以真係咧幫對方咧係可以將一啲可能壓抑咗好耐啦，或者佢否認咗好耐嘅嘢咧，將佢帶翻去面，等佢承認翻。咁我哋咧問問題咧，通常咧就有2類問題嘅，就係呢個開放式啦，同埋呢個封閉式啦。我哋通常咧就話多啲鼓勵咧問對方呢一啲開放式嘅問題㗎，咁就我哋可以攞多少少嘅資料啊，同埋可以咧就讓佢講多啲咯。譬如喺個你打算點樣做啊？曾經試過啲咩方法啊？嗰啲即係6何嗰啲問題咧，何時何地何人怎樣係啦？怎麼類係啦？嗰幾個問題啦。咁封閉式就係嗰啲係唔係？是否會唔會啊？咁呢啲就係叫做封閉式，得2個答案嘅啫。咁但係咧封閉式嘅問題咧都有佢嘅好處嘅喎。雖然我哋話咧最好用多啲開放式，咁封閉式嘅問題係有啲咩好處咧？你得2個答案。係就點係嚇？啲意見咯。確實啲係啱，即係可能有啲嘢咧，你想佢咧去確實回應。好啦，開放式咧就係咧公開邀請對方一個對話形式啦，咁啊可以鼓勵佢多啲講內在嘅感受同原因啦。你要有開放式，有探索嘅意義啦，即係慢慢幫佢去探索佢嘅故事啦，同埋可以真係讓佢咧俾多啲資料，繼續之後嗰個話題啦。開放式嘅好處，呢啲亦都係啦，可以繼續展開話題啦。幫佢去澄清一啲嘢。如果你問得多啲，知多啲，又可以澄清一啲嘢啦。仲有咧如果即係我哋個技巧更加好啲咧，其實可以就真係咧問到一啲咧針對性啲嘅，就可以問下你，發現其實有一啲針對性啲嘅。咁亦都可以咧幫佢去揾翻過往嘅經驗同埋例子喎。我哋咧其實近來咧後現代啲嘅輔導方法咧，成日都話咧即係要幫他人揾佢自己個強處啊嘛。幫佢可以自助啊嘛，我哋相信佢自己有資源啊嘛。咁通常咧，如果我哋幫佢揾資源咧，我哋通常咧會咁樣問嘅。我哋會問就係其實你過去有冇試過一啲成功嘅例子啊？會咁問啦。或者或者譬如你會可以咁問咯，又或者問你過去有冇試過啲咩解決方法係 OK 㗎咁樣？咁其實幫緊佢揾翻佢過去都做到嘅喎。好，咁呢個咧係有幾個範疇嘅開放式問題嘅例子喎。咁如果咧你想用於打開話題啦，咁呢個係提議啫，當然你可以你哋諗到更多啦。用於打開話題咧，你可以咁樣講啦。今次想講啲咩咧？其實有時咧，譬如我哋去到輔導室咧，
通常我哋話去輔導咧，如果第一次見咧，心靈治療都係嘅。如果你真係第一次見我咧，我坐低咧打開話題咧，我就會即係可能講兩句，咦，哇你咁放工落嚟咁辛苦都乜乜咁講嚟兩句咧，就會問啊，其實你今日有咩想講㗎？咁即係就咁直接，真係直接咁樣講就 O K 啦。咁又或者覺得，咦發生咩事啊？講多少少啦，咁呢啲都係啦啊。咁啊，可能你又好耐冇見嗰個客人，你又可以講話，咦好耐冇見喎，近來點啊呢排咁？其實一句問候咁樣，好似一句問候，但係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咧打開話題嘅咯喎。又或者係話，咦今日你精神咧好好喎。呢個打開話題可以從佢嗰個外表個觀察啦。咁你見到佢今日特別着得靚啲啊，係啦。又或者咦同平日唔同啊，咁嗰個其實都係一個打開話題嘅喎。咁又或者呢個我就諗翻喺我哋宿舍嘅情況啦。咁可能如果有一啲人嚟探我哋宿舍，想同我哋啲妹建立關係咧，咁通常有時佢哋可能會彈下琴啊，咁樣咧就可以話：咦你即係攞住琴譜喎，咁係咪好中意彈琴㗎？咁有冇其他嘅興趣啊？咁呢個開放式問題嚟㗎咁可能用一個興趣咁樣就可以展開個話題。跟住啦，開放式問題咧，就亦都可以用喺一啲咧澄清喎。其實用喺澄清係好好喎。譬如就呢度講啦，呢個問題對你嚟講有咩影響咧？你頭先咁講嘅意思係呢個其實絕對係一個澄清嚟㗎。呢個我都會成日用㗎。譬如有時唔係好搞清楚佢，或者有時咧，我哋咧如果同人傾偈咧，真係譬如你有60%覺得明，但係咧其實你可能有40%唔係好明咧，其實你可以咁樣問㗎。你可以咁問你頭先講話真佢嘅意思即係咁你可以咁樣咧就再問多啲啦，就澄清多啲。其實佢嘅意思係點樣咧？咁跟住呢度話，呢度都係啦。每當提到佢咧，你都好似控制唔到自己憤怒喎。其實佢最令你受傷嘅係啲咩咧？咁呢個又係澄清喎。又或者其實你都唔知會唔會試過留意到某一啲人啦，佢可能係對住個個人都 OK 嘅，但係對住某個人咧特別燥底嘅。咁你都可以咧即係澄清話，其實我留意到咧，你每次對住佢咧就好容易敏感㗎咯喎。其實佢有啲咩嘢咁令你咁牽動你嘅咧？咁呢個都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讓對方諗多啲嘅問題。好，跟住啦，開放式問題咧可以用喺表達感受啦，直接問嘅可以話：你對呢件事有咩感受咧？有咩睇法咧？你覺得點樣咧？咁呢個咧其實都幾好㗎，都係表達感受㗎。有時咧，譬如話我哋呢個都會成日用，就係咧，通常人同人之間開心唔開心都係嗰個關係啦，係關係影響，亦都話可能牽涉到某一啲人嘅。咁呢個好用在就係咧，如果牽涉到某啲人嘅時候咧，但係咧你永遠咧唔會咧同真正牽涉嗰個當事人咧去咁講嗰句説話，又或者咧嗰個人咧已經唔喺呢個世界上邊啦。咁你點樣咧？其實咧可以用呢個咁樣問其實假如當阿爸死咗咁啦，其實假如阿爸仲喺度咧，你會想同阿爸講啲咩㗎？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咧讓佢表達嗰個感受。